你嬲個電話俾我，如果你屙尿來嗰啲通知我吓。哎呀，撞鬼！呢啲我哋滾湯、煲豬肉湯，仲有一道你唔識講，點解唔識講啊？仲有啊生完細路仔啊，滾魚尾哥拉拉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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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誒俾你，嗰隻屌啦！咁但隻眼你執咗來有咁大。好，咁啊仲有邊啲係你㗎？呢啲都係佢㗎。我點賣得晒啊？咁啊應承咗人哋算啦，好冇啊？大愛啲。咁啊蘿蔔葉做乜嘢？你講。一蘿蔔糕。嗱，我加多一道啊嚇！出邊酒樓咧就好揾我哋笨柒嘅，就要晒啲肉，啲皮咧就要嚟酸整鹹酸俾我哋食，好爽口。係啦。我同你加咗一條啊，我買少一個㗎。嚇？因為我同你加咗一條落去啊，咁我啊唔會咁嘅。買晒嗱，呢個魚你講啦，用油炸又得，仲有係煲湯咧。係啦，你唔好睇下肥家姐唔知啊，呢個肥家姐細個康下長大咧，喺啲田度咧跳下畫㗎，好辛苦㗎。嗱，我哋咧經過呢度咧，咁啊始終都買菜翻屋企㗎嘛，咁啊幫襯你哋，咪大家開心啦，大家開心。係啦。3蚊啊，俾你啊！哦，喂，今日佢又呃我哋4蚊喎，好似係啊，下次唔鬼同佢買啦。咁唔老實嘅阿婆婆啊，我一睇你個樣啊老實嘅，點解咧戴條紅頭盔一定係老實嘅？我阿嫲又係咁樣戴頭盔啊，我阿嫲又係順德印呢嘅咧，係咪啊？後邊一定有條辮仔嘅咧，係啊，咁我戴埋佢頂帽得唔得先？點真想先？好靚啊！阿肥姐姐好靚啊，好靚啊！幾鳩死啊！呢隻2蚊，呢隻2蚊，呢啲又3蚊，咁平埋啲講。我拼埋都請啦，我哋冇所謂嘅，最緊要大家做出嚟咧實在，價咧公道啲。咁我第日肥家姐經過咧，我一定幫襯你，好唔好咧？啊好，呢啲我自己做好食噶嘛。係咪㗎？我唔中意落化肥嗰啲啊，化肥有嗰啲高科技喺度，我中意落屙尿嗰啲落去啊！你嬲個電話俾我，如果你屙尿落去嗰啲通知我嚇。哎呀，撞鬼！係好點啊？嗱，呢啲係白鴿魚啊嚇，係啊，俾多個膠袋我，俾多個膠袋我，65蚊咧，放喺度先嗱，65蚊咧。呢度係打8蚊，23蚊。第日我哋廣州嗰啲朋友仔啊、叔叔阿姨咧，我哋經過呢啲市場咧，咁我哋一定要幫襯完佢先翻去。但係廣州市場啲係鬧柒肥家姐㗎啦。屌啦，乜你幫襯人啦，唔幫襯我哋。得㗎啦，你唔會呃我嘅。哇，咁我哋點啊咁多菜啊細佬？我哋等陣俾啲隔離左右嗰啲先得㗎。我哋唔會劈㗎，我哋廣州人好節約㗎。我隻肥姨，肥家姐，肥家姐，8432，係432，唔好講8432，8432體育老師教你出嚟嘅，數學老師教你就4832，唔能夠調轉頭講，即係調轉鳩頭講。誒，睇下夠唔夠啊？唔夠我咩唔叻啊？我一齊人叻啊！嗱，75夠啦。買咗一個唔買又唔好，我車尾箱已經好多啦。好啦，多謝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左手一隻呀，右手一隻揸，快快樂樂配兩揸。拜拜啦，嚇！你最老嗰啲唔幫襯買嘅咩？點解嘅？關注肥家姐，樂意唔使擔遮。